好啦，咁我哋而家咧講一講呢一條220減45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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睇完呢一條咧，有冇發現有一啲特別嘅 pattern 咧？你見到呢一度，我哋其實重複出現咗呢度減45，你可以見到佢重複出現咗幾多個咧？呢度連環出現咗4個減45喎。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其實咧我哋可以咧好快咁樣咧，其實咧可以將呢一個題目咧，我哋變咗去減有4個45，即係話你先可以將45乘以4。咁大家都知道45乘以2係90，咁45乘以4即係90，再加多90。其實呢個4乘以45咧，我哋可以好快就會計到，其實係180。我哋知道220減180，我哋就可以好快地就會計出咗個答案，就會係40啦。當我哋見到一條數好似咁樣30乘以303嘅時候，其實我哋除咗直接去計佢嘅乘之外，我哋亦都可以將佢轉化為30乘以300加30乘以3。咁樣嘅時候，你就可以用你已經可以好快計到嘅心算，好快咁樣計到呢條數。當佢係整數嘅時候，呢一個咁樣300乘以30，其實你就其實可以好快咁計到佢係9000，而30乘以3，你都好快可以計到佢係90。喺呢個情況，你就可以好快咁計到佢個答案，其實就係9090。呢條數望落去好似好簡單，但係有好多個數。如果唔想逐個加嘅時候，其實我哋可以考慮去調一調佢哋嘅位置啊。而且當你咧望到佢哋嘅個位數字嘅時候，其實你都可以揾到佢哋嘅相關嘅關係，就係個尾數嘅組合有啲加埋就等於10嘅喎。咁我哋不如咧可以將佢哋調一調位啊。我哋見到22呢個個位數2，當你揾到個8嘅尾嘅時候，你可以將佢哋擺埋一齊，因為咁嘅時候佢哋咧就可以咧變成一個咧0字尾嘅數字啦。咁所以我哋將12加18擺埋一齊，跟住我哋見到另外一個數字係5同5嘅時候，我哋亦都可以將佢哋擺埋一齊。15同5，當佢哋擺埋一齊嘅時候，亦都會咧製造咗一個0字尾嘅數字嘅。之後剩翻我哋見到呢一個嘅7，咁我哋第三個組合咧就係17加23，最後剩翻10呢個數字咧，我哋咧就擺喺最尾。喺呢個時候，我哋就會得到第一個組合12加18係30，第二個組合15加5係20，第三個組合17加23其實就係40，最尾係加10，最後你加埋呢4個0字尾嘅數字，你就會得出個答案係100啦。當我哋要計一啲接近100、200呢啲00尾嘅數嘅時候咧，我哋亦都有啲方法可以加快咧計算嘅時間嘅，好似呢一條咁888減199減299嘅時候，我哋咧可以將後面嘅199同299先將佢變成咗一啲00尾嘅數，即係200減1先，而後面299亦都可以將佢變成300減1。喺呢個變換底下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將佢抽出嚟。但係記得咧喺你轉換嘅時候，要注意嘅事項就係
例如呢個888減括弧嘅時候，減200嘅時候，你可以200。咁但係當你減括弧裡面一個減數嘅時候，你就要將佢變成加返1咯喎。後面呢度亦都係一樣，減300你照寫減300，但係減即係呢度，你可以見到呢一個減字佢連住一個括弧，而括弧入邊呢亦都係一個減號嘅時候，你就要將佢變成返加數。咁呢一個係要特別注意嘅地方。當我哋將條數變成咁樣嘅時候，你可以見到我哋可以先減咗啲0字尾整數嘅數字先啦，888減200減300之後，我哋先至加返呢度嘅加1前後加咗2個1，亦即係要變咗加2。當我將呢個數變成咁樣嘅時候，其實你一望就可以知道個答案㗎喇。888減200再減300，亦即係減500啦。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好快地計到佢係888減500，亦即係等於388。再當佢加返2嘅時候，自然你條數就可以睇到個答案係等於390啦。好多時我都提大家，如果喺條數度見到乘以45嘅時候，就要 alert 啦，因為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好多次，25乘以4其實係等於100，而另外一個就係125乘以8係等於1000。只要大家記住咗呢兩組數嘅關係呢，其實當你見到好似上面呢一條咁樣有25又有乘以4嘅乘25同乘以4嘅時候，你呢就可以直接將呢兩個呢係可以好快咁樣呢已經知道佢哋會係等於100嘅。咁剩返落嚟就係呢個乘17啦。喺呢個時候，你已經可以好快咁將呢一條數計到出嚟，100乘以47。100乘以17，亦即係等於17001700，而計到呢一條咁簡單嘅數㗎喇。呢一種數經常都會出現，例如82乘31加18乘31，你可以見到呢一度有兩個數字係同時間出現咗兩次嘅，佢就係乘以31，同埋呢度亦都有乘以31。當你見到呢個 pattern 嘅時候，其實你就可以將呢個乘以31先抽咗出嚟。你先睇下呢個第一部分同後面第二個部分。第一部分係31乘以82，第二部分係31乘以18。佢哋兩個31分別乘以兩個唔同嘅數，而中間嗰度你可以見到佢哋係有個加號，呢度加號連接咗呢兩部分。喺呢個時候，我哋呢就可以將呢一條式變成為31。其實佢哋係同時間乘以入邊係82同埋18呢兩個數，而中間係用一個加號去連接埋嘅。咁即係話31乘以82，即係有82個31，而31乘以18就有18個31。喺呢個情況，即係話佢有82乘以18咁多個31，亦即係話係31乘以後面呢一個數係100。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就可以計到個答案係31003100啦。當大家見到呢一條數，可能就會急不及待咁想呢直接計咗佢。但其實只要我哋見到呢三個數嘅關係，其實就可以用一啲快嘅方法去計呢啲數啦。大家見到18、27同81，如果大家對因數呢啲比較熟悉嘅話，其實你一睇呢就見到佢哋都係同9
同埋3呢一啲嘅數字有因數同埋倍數嘅關係。如果我哋唔想直接去計，而係想用一啲因數約減法咧，我哋如果將佢拆開晒嚟睇咧，大家可以見到18其實你可以揾到，其實佢係等於，如果我哋將佢變成最細嘅單位，用3嚟計先啦，其實佢係等於3乘以3再乘以2嘅，因為3乘3係9，9乘以2係18。咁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就會揾到18其實等於3乘3乘以2。27嚟講，其實如果我哋化為最細嘅單位，其實佢都可以用3嚟做嘅喎。佢係3乘以3乘以3，因為3乘以3係9，9乘以3係27，咁所以我哋又揾到呢度啦。咁喺除個方面，其實我哋可以諗下81，我哋係用最細嘅單位嚟到去轉換啦。其實81係等於3乘以3再乘以3再乘以3，因為3 3歸9， 9 3 27， 27再乘以3就係81啦。咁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可以將除以後面呢個括弧入邊嘅數全部將佢乘變翻做除嘅，咁我哋成條式就會變成咁樣啦。喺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睇一睇有幾多個乘3同有幾多個除3，我哋就可以將佢約減咗佢啦。呢度有1個3，兩個，呢度有1個乘以3，兩個乘以3，三個乘以3，四個乘以3，對應翻呢度有1個除以3，兩個除以3，三個除以3，同埋4個除以3，亦即係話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就可以將除以3呢度全部約減咗佢，最後我哋就只會剩翻乘以2同乘以3，咁個答案就會係等於6啦。所以只要你可以睇到啲數字之間嘅關係，其實就可以幫你好快咁樣去計到呢一條數，而唔需要真係乘咗佢嘅。咁當然，如果大家可以唔需要揾到個最細嘅，你可以試下用9都係可以做得到嘅喎。例如18其實係等於9乘以2嘅。咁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可以唔使用最細嗰個3，我哋用9，亦都可以27，亦都係等於9乘以3嘅。至於81呢，其實又可以係等於9乘以9。喺呢個情況底下，你就可以見到，其實直接你就可以約咗啲9去啦。因為呢個係乘以9乘以9，而後面呢係除以9除以9。之後你都會見到喺呢個情況就只會剩翻乘以2同乘以6，即係2乘以2同乘以3，即係2乘以3，亦即係揾到個答案係6，同樣計到要計嘅數㗎。